你好啊，咁咧就今日咧，我主要嚟講咧就有兩樣嘢係想講嘅。咁啊，第一樣嘢咧，我哋就想介紹翻咧，就我哋有一本係叫樓宇保養手冊嘅編製指南，同埋嗰個叫範本嘅。咁呢個係我哋最近喺今年年頭度啦，就出嘅一本指引嚟嘅。咁第二樣嘢咧，就想介紹翻咧，我哋有一個叫預防性維修嘅資助計劃。咁呢個計劃咧就係一個新嘅資助計劃嚟嘅。咁啊喺舊年嘅4月頭度咧，咁我哋就先推行嘅。咁我都想話喺呢一度咧就介紹翻呢兩樣嘢俾大家啦。咁嗱，第一樣嘢咧，咁我想就喺介紹呢兩樣嘢之前啦，咁我就講有少背景嘅嘢啦。咁啊，等大家知道點解我哋會推行呢兩樣嘢嘅，係啦。咁咧，大家會見到咧，就我首先就想介紹下啦。咁就大家可能喺新聞報導啊，定係話喺最近都幾熱門嘅，喺7月尾發生嘅。咁咧就有2單嘅大停電嘅。咁啊，第一單就喺土瓜灣啦，叫益豐大廈嘅。咁佢就喺7月尾就有一個問題出現咗啦。咁啊引致佢咧就個掣櫃有問題。咁咧就成座大廈咧就停咗電。咁我記得好似成4-5日度咧，都成棟大廈係冇電嘅。咁啲居民咧都有啲要搬走，有啲就真係喺個屋企入邊係漚咗幾日咁樣嘅，係啦。咁另外你見啦，仲有啲居民可能真係話走唔到喎，唔方便喎，仲要揾人扶啊，或者係孭落樓梯咁去走嘅。咁另外第二單嘅新聞咧，就係下一單啦。咁咧就係叫做係仁安大廈嘅。咁佢亦都係同一樣啦。又係唔知點解喎？喺8月頭咧就連續2單都係大停電嘅。咁咧佢亦都係因為漏水嘅問題引致嘅。咁點解我要將呢個2個 case 喺度同大家分享咧？咁最主要就講翻點解會出現呢2個問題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咁其實2個問題咧，咁新聞報道都有講噶。咁好多時就係因為佢喺做嗰個叫保養維修嗰方面咧，就可能做得冇咁好啦。咁變咗咧就第一單嗰個事件咧，就因為有條喉管滲漏喺嗰個叫電掣房，咁啊滴到嗰個掣櫃，咁滴下滴下咧就跟手就好似仲要係嗰陣時好似落大雨嘅，咁啲水就湧咗落去個掣櫃嗰度咧就燒咗嘅。咁第二單咧就都係因為漏水嘅，嗰個就可能喺牆身度滲入去啦，咁又係影響到個掣櫃而係跳咗掣嘅。咁另外就燒埋嗰個掣櫃嘅都係。咁呢2個問題咧，點解會出現咧？就係話可能真係平時啦，管理公司係做嗰個叫保養維修做得唔好，咁定期巡查，咁我唔知佢有冇做啦。咁總之就係話有漏水有剩咧，佢冇去跟進。咁第二樣嘢出現咗就係咩咧？咁譬如燒咗啦，或者係跳咗掣啦，停咗電啦。咁究竟佢哋搞唔搞得掂？點樣去處理咧？咁我哋都發現咗喺呢2單嘅事件之中啦。咁咧，佢停咗好多日咧，先可以去處理到嘅。咁有咩原因咧？咁第一樣嘢就係話喺頭先啦，益豐嗰度咧，就係佢根本係財政儲備唔夠，冇錢去做。咁結果咧，最終就可能拖咗幾日咧。咁有啲義工隊啊，咁樣就幫佢駁翻啲電啦。咁我記得佢好似喺第5日度咧，就幫佢駁翻啲電嘅。咁但係咧，就都唔係完全恢復翻成個大廈嘅電力嘅。咁第二單就會好彩少少啦，因為仁安大廈嗰邊咧。大家會見到啦，咁佢其實就有啲叫做儲備基金喺度嘅，咁所以咧佢喺嗰個叫法團嗰邊咧就召開咗一個緊急嘅大會啦，咁咧就後尾就招標可能10零萬到啦，就揾咗個承判商去做，咁啊有冇可能4日到咧就去做好咗呢個工程嘅，係啦，咁所以呢度大家會見到啦，佢呢2個問題咧就係話佢保養維修做得唔好，第二樣嘢冇儲備。咁呢個都幾大問題嘅。咁我諗其實喺香港咧，其實呢啲大廈咧應該都唔少數量嘅。咁而我哋市區重建局咧，亦都係見到話，有咁多問題出現喎。咁我哋究竟點樣可以幫到佢咧？咁引申之中咧，咁我哋其實就有啲措施咧，喺舊年咧，我哋係推出咗嘅。咁咧就呢度我跳後少少啦。咁嗱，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其他嘅問題，譬如有啲石屎維修係做得唔好啊，跌咗落街啊，揼到人啊咁樣。咁其實呢啲咧都係一啲平時做維修保養嗰啲做得唔好嘅問題嚟嘅。咁就另外啦，咁啊亦都係啦，大家會見到啦。咁喺維修方面咧，咁可能係話原來要俾好多錢喎。咁一次過要夾好多錢，而有啲住戶咧真係話
你一次過要夾10萬8萬咁冇錢喎，咁變咗咧就交唔出啦，咁就有機會咧就可能俾管理公司咧就追到上法庭去告啦咁樣，咁要追債咁樣嘅，咁就有啲咁嘅問題出現咗嘅。咁呢個問題出現咧，咁大家會睇到啦。咁我就畫咗一個圖表咁樣嘅。咁其實一個大家會見到係一個惡性嘅循環出現咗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話，如果你大廈樓宇係做得唔好嘅，咁咧就大家可能都唔係好留意啊，唔係好理咁啦。咁但係咧一路唔理嘅話咧，其實大廈咧個狀況會越嚟越老化或者係惡化啦。咁咧政府會出嗰個叫做維修令嘅。咁出完維修令啦，咁大家可能就真係有機會咧，要一次過去俾錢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俾唔到嘅話，又點咧？咁樣咁咧就有機會咧，就可能即係有機會有啲罰款啊，有啲嘢去令到你有問題啦。咁如果再唔理嘅話啦，咁就跌咗落街揼到人嘅，咁亦都會有機會咧，就有啲刑事案咁樣啦。咁可能有啲譬如早排大家會聽到有啲天比大廈嗰啲啦，咁可能冧簷篷砸到人，咁原來每戶咧要夾幾十萬嘅咁樣，咁啊要一次過俾好大筆嘅錢咁樣嘅。咁所以如果平時做保養維修做得唔好嘅話咧，其實對業主嚟講咧係一個負擔嚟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就有啲嚟緊嘅措施，就幫大廈咧去推行做好佢嗰個叫做維修保養嘅。咁咧點解要咁去推行咧？咁其實大家會見到啦，呢度我約莫擺咗有6個叫好處咁樣啦。咁第一樣嘢大家會見到黃色嗰個啦，咁啊就防止有啲叫做係意外發生啦，就揼到啲人啦。咁啊變咗就呢個係一個對途人係一個叫係潛在危險啦。咁第二樣嘢就可能係話，頭先見到喎，原來保養維修搞唔掂嘅話，會大停電嘅喎，咁啊變咗對自己業戶咧都有一個好大嘅不便嘅。咁第三樣嘢啦就係話，原來一停電嘅，咁啊可能要揾人臨時去報價去做咧，咁一定俾人劏㗎啦。咁所以一個維修費會好貴嘅。咁第四樣啦，咁譬如話有啲嘢你唔理咧，咁可能嗰個損耗會大啦，咁嗰個能源損耗亦都會大嘅，咁個電費支出會高嘅。咁另外亦都係啦，咁你平時做得唔好嘅話咧，個大廈咧個老化情況會越嚟越嚴重嘅，咁咧就令到佢加快係嗰個問題會出現嘅，係啦。咁如果你係想做得好嘅話咧，咁有機會咧嗰個大廈嗰個叫做嗰個樓價咧可以保值到嘅。咁大家可能見到就係譬如有啲叫做係沙田第一城，大家都知道啦。咁另外就太古城都知道啦。咁其實佢哋嗰啲咧，我知道佢咧係一路咧就有個叫做係維修基金咧，咁可能每個月咧都供咗少少落去嘅。咁變咗好多時咧，佢哋係喺平時嗰個有啲大型少少嘅維修咧，咁管理公司咧都唔一定係要業戶要不夾錢嘅。咁可能喺嗰個鋪嗰度咧就已經可以揾攞嗰個基金咧去做好呢個大廈維修嘅。咁所以你見到佢咧間唔中咧幾年咧又搭個棚去做咧，咁就唔使個客咧就特登咧或者係業嗰邊咧特登去夾錢去做嘅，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好處嚟嘅。咁同埋第二樣嘢就大家會見到咧，佢嗰個雖然係可能沙田第一城，我記得好似係80年代到起好啦。咁亞灣而家都成40幾50年㗎啦。咁但係大家見到個外牆嗰個狀況其實都幾好啦。咁另外你見到有啲大堂都翻新咗咁樣嘅，係啦。咁入定正題啦。咁我哋講咗咁多啦。咁點解我哋有啲咁嘅叫措施出現咗啦？咁因為我哋就想話，而家咧就推行大家咧就做好而家嘅叫維修保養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發現係話，原來市面上咧其實咧就好多叫課本啊，或者好多啲指引咧，其實都包括唔到呢樣嘢嘅。咁所以咧我哋喺今年年頭度啦，咁我哋市建局咧就出咗一本叫做《樓宇保養手冊》編製嘅指引啦，同埋範本嘅。咁佢咧就入邊咧有幾個部分咁樣嘅。咁我可以講一講啦。咁但係喺講之前咧，我都講翻點解我哋有個咁嘅諗法。咁除咗我哋見到頭先話好多例子啦，咁有唔同嘅大廈，哇有啲咁嘅問題出現咗喎。咁所以我哋想佢喺平時個保養維修做好啲嘅。咁另外第二樣嘢咧，大家可能都未必會知道啦。咁而家喺2006年嗰陣時咧，咁其實喺地政處嗰邊咧，其實佢有一個叫大廈公契指引嘅。咁入邊咧，其實就係監管翻啲新起嘅樓咧，個公契入邊嗰個條款咧係點寫嘅。咁而喺2006年嗰度咧，佢做一個大規模嘅改
改動嘅。咁入邊咧就要求翻咧發展商嗰邊咧喺新建落成嘅大廈咧就會做一本叫做係樓宇保養手冊嘅。咁嗰本係咩嘢嚟嘅咧？咁咧就係話講翻嗰個大廈入邊咧，究竟係有啲咩嘢要做啊？入邊咧有啲咩嘅圖紙要夾落去啊？咁另外咧就日常做保養維修有咩要留意啊？另外入邊嗰啲用料啊，嗰啲譬如啲泵係咩泵啊咁樣，咁有咩作用咧？咁大家會諗一諗啦。咁就可能屋企譬如你買件電器咁啦，咁啲電器買翻嚟通常你都知啦，個盒入邊咧就有一份叫做說明書嘅。咁嗰份嘢係有咩作用咧？就係話原來我電器唔識用喎，咁可能你就睇翻個說明書，原來我開唔到，原來係咁嘅原因，我着唔到有咩原因喎？原來我定期咧就要可能拆出嚟要洗下去嘅喎，或者係有啲 filter 要換嘅咁樣。咁其實嗰本嘅指引咧，叫我哋覺得係話，即係譬如嗰啲咁嘅電器咧，嗰啲都係一啲叫保養嘅指引嚟嘅。咁大家佢就諗啦。如果我係一啲電器啊，或者係一啲叫做係話車嗰啲啦，咁都有啲咁嘅叫保養手冊嘅，咁啊教人點樣去做保養嘅。咁點解我咁大棟樓咧，會冇一本保養手冊去教啲業戶啊，或者教啲管理公司去點樣做好個大樓宇保養咧？咁呢個就變咗咧喺嗰陣時咧，其實就2006年嗰陣時咧，就收咗好多意見咧，而地政署嗰邊咧，亦都係跟佢個意見咧。就喺入邊之中咧，就加咗個條款啦，就要求發展商咧就做呢份咁嘅叫保養手冊嘅。咁所以喺2006年後咧，新建嘅樓宇咧，大部分咧都會有呢本咁嘅指引嚟嘅手冊嘅。咁到時咧，管理公司咧就可以根據入邊嘅內容咧，係做好佢每日啊或者每年需要做嘅維修項目咁樣嘅，係啦。咁而我哋做嗰本叫做指引同範本咧。咁啊，究竟同佢介紹嗰啲有咩唔同咧？咁其實原則上咧，我哋入邊包括嘅嘢咧，就都係嗰個地政總署入邊要求嗰個內容嘅。咁咧，但係咧，我哋除咗入邊教人咧係點樣做好維修保養之外咧，咁我哋咧其實入邊咧仲多咗一個部分咧，就叫做範本嘅。咁即係有啲一格格俾人填咁樣啦。咁咧就教人點樣咧去填翻啲資料，就擺翻落呢本叫做係保養手冊入邊嘅。咁啊變咗咧就有兩 part 嘅，一 part 就係啲教人用嘅指引啦，第二 part 咧就係有啲叫範本，就教人咧就點樣去做呢本叫做係維修手冊咁樣嘅，係啦。咁咧呢本指引入邊咧，其實入邊咧就分咗3個部分嘅。咁啊第一部分可能啲普通簡介咁樣啦，第二部分就頭先我講啦，係一啲指引嚟嘅。咁啊教人咧究竟日常保養係點做？咁啊譬如咁講啦，譬如外牆嘅。我哋入邊都有教㗎啦，咁可能定期可能每年咧管理公司咧就要睇睇外牆有冇啲大嘅問題啊。如果有嘅話咧，就可能要係幫手去跟啦。如果發現係外牆有啲嘢跌落嚟咧，咪盡早去處理咗佢啦。咁而可能10年後啦，咁咧就可能係即係呢個每年啦。咁有啲可能係話去到10年度嘅，咁我哋亦要求咧，可能有啲係叫專業人士嗰啲咧，就要真係外牆係做一啲。嚴謹啲嘅勘察，譬如係話用啲紅外線啊，或者用啲無人機咧去再照一照，咁啊睇下外牆有冇問題。如果有問題，就早啲去做維修咁樣嘅。咁啊，所以入邊有啲咁嘅保養嘅指引咧，就教人去處理或者去做好佢咁樣啦。咁啊，到第3部分咧就係一啲範本啊，咁啊係話頭先有啲格仔俾人填咁樣嘅。咁咧我哋跳快少少啦，就俾你去望後邊嗰啲內容係咩嘅。咁但係大家都知啦。一棟樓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我哋叫構件咁樣咧。有啲咩嘢咧？咁其實呢度咧，我哋列咗有20項嘅。咁啊，包括咗係一啲可能係建築上嘅嘢咧。咁譬如結構嘅嘢咧，或者係外牆飾面啊、室內嘅飾面咁樣。咁除咗呢啲咁嘅結構性嘅嘢，譬如窗啊嗰啲咁嘅嘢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啲叫機電嘅嘢嘅。咁啊，譬如大家常見嗰啲啊，譬如有電梯啊，有水供水系統啊、電力系統啦。咁入邊咧，我哋都有講翻咧，每個系統咧，究竟你每年要點樣保養？譬如非每年又點樣去保養咁樣嘅？咁後面咧，我哋亦都有一個簡單啲啦，就列開咗咧有幾種嘅唔同嘅保養方式嘅。咁啊，第一種啦，例行保養嘅。咁通常呢啲咧，我每年咧
就都要做，起碼做一次㗎。咁譬如有啲咩嘢咧？咁可能大家平時冇留意嘅。咁譬如大廈咧，每年要做一啲消防年檢嘅，就睇翻大廈嗰個消防系統啦。譬如係一啲叫做喉轆啊，另外就嗰啲響鐘啊嗰啲咁嘅嘢啦。咁另外咧，亦都係譬如係有一啲譬如窗嗰啲啦。咁可能你每年都要望一望佢會唔會有啲較有問題啊，要執一執咁樣啦。咁另外啲消防門你都要望啦，咁睇下佢會唔會有機會係閂唔埋啊？如果閂唔埋就可能要校一校啲校啊，或者係換一換啲校咁樣去處理嘅。咁呢啲我哋就叫例行維修嘅。咁一般嚟講，呢啲例行維修咧，就物管公司會做到嘅。咁另外或者係有啲保養商啦，咁可能話水泵嘅，你每年都有個承判商咧，可能係定期會做一啲檢查啊，或者係每3個月有啲食水缸你要去洗嘅。咁呢啲叫做例行保養啦，我哋叫。咁另外第二樣嘢就係一啲唔係每年㗎啦，可能係幾年先做一轉嗰啲啦。咁啊，譬如係一啲叫做係斜坡嘅檢測啊，或者係一啲驗窗嘅，大家可能都知道啦。咁啊，屋宇署咧嗰邊咧，其實咧屋宇署嗰邊咧，其實就對於一啲大廈，譬如超過10年嘅樓齡嗰啲大廈咧，每嚟緊咧就譬如10年就要驗一次啦，已經驗窗。咁跟手咧，每5年咧，亦都要驗一驗嘅。咁呢啲就係話非每年要驗啦。咁另外咧，就一啲譬如電力年檢咧，就5年都要驗一轉咁樣。咁呢啲通常一啲咧係一啲叫專業人士啦，譬如如果係驗窗嘅，就要揾一啲叫做 QP 啦，咁叫係認可嘅驗窗嘅人士啦。咁另外就如果係一啲係做電力年檢嘅，你就要揾一啲係註冊嘅電工啊，或者電業承判商嗰啲去做咁樣嘅。咁呢啲咧就非每年去做嘅。咁另外亦都我哋仲有一類咧，就叫矯正性嘅維修係咩咧？就話我譬如去做檢查嘅，我唔知佢究竟有冇事嘅。我原來檢查到嘅時候咧，先發現原來嗰度有嚿石屎跌咗落嚟喎咁樣。咁所以咧就要做維修啦。咁呢啲不定期呢啲啊，我哋就叫矯正性維修嘅。咁可能你驗到先知佢有事嘅，即係譬如話嗰個泵嘅原來有聲嘅，要有啲配件去換嘅，咁你去到檢查先知嘅，咁我哋嗰啲先叫矯正性嘅維修項目嘅。咁我喺嗰個指引入邊咧，就分咗呢幾項嘅呢3類啦嘅維修保養嘅項目咧，就介紹翻。咁咧就講翻每一項咧，究竟點樣保養維修嘅。咁呢一度咧，我約莫都俾翻入邊少資料啦。咁我哋就會係用唔同嘅顏色咧，就分咗唔同嘅類型嘅。咁譬如每年做嗰啲咧，我哋用橙色啦。咁如果超過1年要做嗰啲咧，咁我哋咧就用咗係綠色去表示嘅。咁另外咧，頭先講啦，哇，原來係真係去檢查你先發現嘅。咁嗰啲咧，我哋咧就用咗一啲藍色嘅表示咁樣嘅。咁咧喺我哋入邊嗰個指引同埋嗰個範本入邊咧，其實咧就可以用唔同嘅顏色去分類嘅。咁我後少少都講翻話，如果呢本咁嘅指引同範本咧，喺邊度可以係大家會攞到啦，可以去參考咁樣嘅。咁後少少啦，我講完指引啦，教人點樣去做好嗰個叫做係保養維修啊，或者平時係究竟係要點樣去跟進嗰啲項目之外咧，咁咧入邊咧亦都係有一個範本嘅，因為點解咧？因為頭先我都提過啦，就好多時咧係嗰個發展商係需要做一本叫做係維修手冊啦。咁但係我哋發現咧，好多時咧發展商俾出嚟嗰個維修手冊咧，其實入邊咧都未必係執得咁齊全啦。完全係可以係達到嗰個叫做係地政署嗰個要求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喺呢個叫做保養手冊嗰個指引同範本入邊咧，亦都加咗一啲範本嘅內容入去咧，就俾發展商嗰邊咧，如果佢真係想係做好嗰個叫做指引，或者係各位如果係嚟緊，你都想話你大廈都想話唔係喎，我大廈原來冇呢個叫做保養手冊呢樣嘢嘅喎，我都想係揾人去做好佢嘅。咁呢度亦都係一個叫做範本咧，就可以俾一啲叫顧問公司咧，係跟呢個範本咧係為你大廈咧係做一本叫做係樓宇保養手冊。咁啊為你嗰個大廈咧就可以幫嗰個大廈入邊嘅管理公司啊或者業戶咧，就有一個係依據咧去做好呢樣嘢嘅。嗱，咁呢個範本入邊咧，其實我哋都分得幾仔細嘅。大家會見到咧，總共咧係有11個唔同嘅章節啦，咁樣。咁包括由A1有啲叫做樓宇資料啦，咁跟住就有啲 A2咧，就有啲叫做係入邊究竟係嗰個起樓嗰度有啲專業人士嘅資料係點樣啊？咁你要填落去啦。
咁到後少少咧，譬如有啲譬如 A5嘅，有啲大廈公契要求嘅證書要擺落去嘅，咁我哋亦都係有啲規規會叫人填翻落去之外，咁後少少仲有啲譬如話係起完樓嘅，咁可能有啲叫warranty 嘅，嗰啲叫保修書嘅，咁我亦都係有啲範本要去填翻落去咁樣嘅。咁啊，另外可能仲有啲叫做係備件嘅庫存嘅資料啊，或者係一啲緊急聯絡資料咁樣嘅。咁呢啲我哋都覺得幾重要嘅，因為點解？如果冇咗呢啲資料嘅話咧，其實到管理公司咧係想真係去做嗰個保養維修咧，想揾人去做啊，或者想揾翻嗰啲資料咧，有機會咧，如果你個手冊入邊嗰啲資料唔齊嘅話咧，咁其實就有機會咧，就可能拖延咗個維修啊，或者係話根本就可能要另外再揾地方咧先揾到呢啲資料，咁會費時失時咁樣嘅。係啦，咁而我後面咧亦都係有嗰個叫做範本啊，嗰個樣係點嘅？咁呢度可能用咗有幾張啦，較為常用少少就俾大家去望啦。咁頭先講啦，有啲樓宇資料要去填翻落去嘅喎，咁究竟係咩嘢咧？咁大家會見到啦，咁可能填翻一啲叫做係樓宇名稱啊咁樣。咁有少少就係話仲有一啲叫 O.P. 嗰個叫係入伙紙啦。咁入伙紙究竟佢幾時入伙啊？入邊個建築面積，譬如係住宅嘅建築面積有幾多啊？非住宅嘅建築面積有幾多啊？咁另外咧，佢究竟有幾多個車位咁樣啦？咁啊等嗰個物業經理啊或者業戶咧都知道佢整體咧大廈狀況啦。另外後少少就譬如佢仲有一啲譬如係嗰個公用地方嗰個位置究竟係咩？喺邊度啊？邊啲先屬於公用地方咁樣？因為點解我哋都 mark 翻呢樣嘢咧？因為大家會知道啦，就係話如果係法團啊或者係一個叫做係叫做大廈經理人咁樣啦，咁佢只係咧管理嗰個大廈嘅公用部分嘅啫。咁所以如果佢連邊啲屬於係公用部分都唔知嘅話咧，咁到時咧如果真係有問題出現咗咧，就會有機會去同業戶會有啲爭拗嘅。咁所以我哋都想佢 mark 翻清楚少少，究竟公用地方係邊啲位置咁樣嘅，係啦。好啦，咁跟手就去到後少少啦，咁除咗頭先一堆嘅資料係大廈嘅資料要填之外咧，咁其實呢個範本咧仲有一個重要少少嘅地方嘅，就係關於係嗰個叫做係財政嗰方面嘅。咁大家會見到啦，咁我後面咧就有啲唔同部分咁樣啦。咁呢個係咩嚟嘅咧？咁我入邊有啲試算表嘅，咁咧就幫助嗰啲顧問咧係填翻一資料，究竟大廈如果做每年嘅維修，究竟要支出幾多？咁或者係話原來除咗每年嘅支出之外咧，譬如非每年嘅，咁譬如話10年內嘅，究竟我有啲咩維修保養項目要做，究竟要幾錢咧？咁我哋亦都有啲表格咧，俾佢填翻落去咧，咁啊令到嗰個業戶嗰邊咧，就或者係嗰個管理公司咧，知道咧究竟嚟緊咧有幾多使費要用咁樣嘅，係啦。咁呢啲都係入邊嗰個表格嗰啲內容嚟嘅，係啦。咁呢度就係啦，咁呢度大家會見到啦。如果真係想睇呢本叫做指引同範本咧，你可以上翻我哋嗰個樓宇復修平台入邊咧。咁我哋有一個部分入邊咧都會有呢啲咁嘅資料啦，大家可以望翻嘅。咁究竟點樣上呢個平台咧？我再喺最後嗰頁咧，我哋有個 QR code 咧，大家可以 scan 到嘅話咧，就可以上去揾到啲咁嘅資料嘅。好啦，咁啊，因為我見到其實頭先講到幾大部分啦，咁其實我哋仲有最尾嗰 part 嘅。咁咧除咗頭先我講嗰本書仔之外咧，咁其實我哋咧就有一個新嘅資助計劃嘅，亦都係幫手咧去推行呢個叫預防性維修資助嘅。咁入邊嘅目的都係啦，咁啊希望話大家做好大家嘅樓宇嗰個保養維修。咁第二樣嘢咧，除咗做好呢樣嘢之外咧，我哋亦都係有啲資助嘅金額咧，就希望咧係一個叫鼓勵咧，大家去做呢樣嘢嘅。咁所以咧，亦都係有啲資助喺後少少咧。咁我會講一講嘅。咁呢個計劃入邊咧，其實有2樣嘢要做嘅啫。第一樣嘢咧就係話係要請一個認可人士啦。咁要經呢個電子招標平台去做嘅，即係招標妥嘅平台啦咁樣。咁咧喺嗰度咧，個認可人士咧就喺第2項嗰度啦，咁就要幫大家咧就做一個叫做樓宇保養手冊嘅。咁咧另外咧就要做埋一個叫10年嗰個叫維修保養計劃嗰個費用嘅。咁之後咧大廈嗰個譬如係大廈經理啦，咁可能根據嗰個計劃要計一計嗰個供款方案咁樣嘅。咁睇下話，如果我真係話要嚟緊10年有啲咩要做喎，咁究竟我應該要供幾多錢落去咁樣啦？咁有個供款方案啦。咁跟手咧
出咗個供款方案，咁可能跟住咧就會喺嗰個叫大會度傾啦。咁傾掂咗啦，咁啊跟手就睇下夾幾多啦。咁跟手就會有個定期嘅儲錢就夾落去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去到第三嗰度咧就要定期供款啦咁樣。咁啊呢個咧就係要設立一個特別嘅基金去做嘅，係啦。咁參加資格嗰度咧，其實就大家會見到啦。咁其實呢個同我哋其他嗰啲大廈咧，就嗰個資助計劃有少唔同嘅。咁樓齡咧，我哋係冇限制嘅。其他嗰啲我哋係有少限制嘅。咁第二樣嘢就係話你如果係有業主組織嘅話咧，咁我哋歡迎啦。咁但係如果你冇業主組織咧，你有管理公司咧，亦都可以幫你哋咧去做申請嘅，係啦。咁但係有少少先決條件嘅，咁咧就係你座大廈咧就未納入去咧我哋嗰個叫重建計劃入邊嘅，即係嚟緊我冇話到你棟大廈咧我哋會收購你去做重建嘅呢樣嘢嘅。咁另外亦都有少少係叫做係差餉租值嘅限制啦。咁大家會見到啦，市區咧就18.7萬，咁啊喺新界咧就14.3萬咁樣嘅，係啦。咁另外亦都係啦，咁你未參加我哋過我哋嗰個叫預防性維修嗰個資助計劃嘅，咁應該呢個新計劃咁大家都未參加過㗎啦，係啦。咁另外樓宇嗰個種類就一定係一啲叫做係私人嘅住宅或者商住樓宇咁樣嘅，係啦。咁另外亦都係啦，咁一啲可能係啲單一業權同埋一啲係嗰啲3層以下嗰啲樓咧就唔包嘅。咁申請流程嗰度咧，其實就我頭先提過啦。咁喺舊年嘅4月1號咧，咁其實已經開始接受申請㗎啦。咁我哋咧就係每季咧就去做一個叫做係排序嘅。咁排序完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會係揀選翻合適嘅大廈咧，就會出一個叫做係通知翻嗰個大廈，原來你已經係成功咗咁樣嘅啦，係。咁如果喺12個月內咧，其實我都抽唔到你嘅話咧，你個申請咧就會失效噶啦。咁可能就要再提交過你嘅申請噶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簡單啦排序嗰個安排啫。咁我哋都係會睇翻你座大廈嘅樓齡啊、單位數目啊，同埋有冇成立法團啊。咁同埋咧，你哋嗰個公用地方嘅狀況係點啊？好唔好啊？咁樣。咁同埋咧，你哋係唔係已經係有呢個叫做係保養計劃咁樣啦。咁如果你請嗰個叫認可人士去做嗰個保養手冊咧，咁3個類別咧，咁我都係資助一半嘅啫。咁啊，譬如話原來係嗰個叫做係你請嗰個 AP 去做呢個工程係話4萬蚊嘅，咁我俾2萬。咁如果係6萬嘅，我俾3萬，類似咁啦，係啦。咁而隔離啦，仲有一個資助上限嘅，係啦。咁如果你20個單位以下咧，咁咧我哋咧就會係資助每個單位咧。就會係15,000蚊嘅。咁另外，如果係21至49個單位嘅話咧，就係2萬蚊。咁另外咧，如果50個單位咧，就係3萬蚊嘅每個單位。呢度就係第一 part 嗰個做嗰個手冊咁樣啦。咁第二度啦，咁咧就係講話，如果係設立嗰個基金嗰度咧，就第二階段啦。咁我哋咧就會係，如果你真係有供款嘅話咧，咁我哋亦都有個資助嘅。咁咧就通常咧就係話你喺頭3年咧，你嗰個供款額嘅10%嘅1成啦，即係10%係啦。咁如果20個單位以下嘅話咧，每個單位咧就2000蚊啦。咁如果21至49個單位咧，就每個單位咧就1500蚊。咁如果係50個單位以上咧，就每個單位係1000蚊。咁上限咧就20萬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會大家會見到啦。咁戶口入邊咧喺3年入邊咧，咁因為我哋會睇你咧儲3年嘅錢嘅。咁如果呢3年之中，譬如話你原來係講話，我3年之中要儲100萬嘅，咁但係原來最終咧你係儲唔夠100萬嘅，你儲得80萬咧，我哋咧都會俾足嗰個資助額嚟嘅。咁但係如果你係話你連80%都儲唔到嘅話咧，咁冇計啦，咁我哋就可能呢個資助就俾唔到你啦，咁樣係啦。咁就頭先提過啦。咁如果你係要參加我哋呢個資助計劃嘅話咧，咁其實你要做招標嘅。咁招標文件咧，其實喺我哋上網嗰度咧，我哋亦都係有一個招標文件可以攞嚟使用嘅咁樣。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少少啦，我哋嗰個譬如資助計劃啊，或者頭先我講嗰個叫做係指引同範本咧，大家咧就可以上翻我哋嗰個樓宇復修平台啦。咁大家會見到有個網址㗎。咁上去嗰度咧，你去翻預防性維修嗰個位置咧，4嗰度咧就可以揾到㗎啦。好啦，咁我到呢度就係咁多差唔多啦。